即係所有嘢都唔重要，最緊要靚。你本身都已經好靚㗎啦，我覺得真係。好啦，咁你哋使唔使影一張佢哋扮烏低身嘅相先啊？大家唔需要啊，咁我哋直接嚟㗎啦。OK，我哋直接嚟啦。我哋直接嚟㗎。1、2、3。一行以嚟最型嘅一場舞啦！真係好型啊 Jess， 真係好型！你真係飛咗好多次。係啊，即係因為佢打嗰一刻，其實打成晚，當時係攰嘅，但係同埋我記得冇記錯，呢個即係可能係咪即係電視史上即係第一次有啲類似獵殺遊戲咁樣嘅場口咧？冇錯，非常精彩。係。咁啊，我哋多謝兩位先。咁啊，精彩嘅梗係唔係淨係得兩位啦。冰冰，老師啊，點少得你哋啊？記唔記得拍過啲咩啊？記得嗰場都好深刻嘅你，好深刻嘅嘛。有幾場？係啦，大家可以睇一睇精彩嘅片段。我哋去片啦。我心目中嘅男神係身高180cm，仲要係新年健碩、實嘅成熟型。平時我哋為咗要你鬧交，我都未見過你咁喎。你講咩啊？我知啦。你啊，但你唔應該對佢做呢一啲嘢㗎，你應該對我做㗎嘛。我都好愛你哋兩個㗎嘛。係咯。咁喺呢個劇情入邊咧，其實咧就係講緊佢需要揾 Grandpa 做一啲幫助。咁呢個幫助咧，你見到頭先 Grandpa 個樣幾咁 enjoy 㗎啦，係啦，眼都反埋。咁但係咧，我心就唔好 enjoy 啦。究竟你發生咩事咧？到時就會知。同埋咧，喵喵係今次有好多突破啦。係啊，除咗頭先我哋之前已經睇過佢唱歌跳舞啦，咁啊之後仲有一啲感情戲啦，又有一啲邀請阿 Tiffany 同埋阿張振朗企出嚟俾你。好啊，聽聞你哋好驚險下嘅喎。係啊，真係生死攸關㗎。生死攸關，冇錯。都係講多無謂，去片。呢5個人先成為你。哇！你講下先啊！你講反應嗰個係咩事啊？嗰個係啊！大家有冇見到頭先成台都係唔同嘅架撐啊？其實我哋嗰一刻嗰啲架撐唔係俾我哋㗎嘛，我哋係俾頭先其他着住白色袍嘅人士係啦去用嘅。然之後大家頭先都見到啦，我哋喺呢個森林裏邊度跑啊，係冇錯，就俾佢哋喺度捉。我覺得嗰件我記得呢一場戲咧係。使唔使咁靚啊？使唔使咁型啊？我想話咧，我咧呢一個碌落地嗰個 shot 咧，我碌咗幾多次啊，維師傅？我睇 NG 片咧，係起碼碌咗10次㗎。原本叫你碌翻右，但係你唔知點解望咗地都係翻左嘅。好啦，咁精彩嘅動作場面，咁啊過往播咗10集，亦都得到好大嘅迴響，亦都有好多人盛讚我哋嘅動作設計非常之精美。咁喺呢一度，我必須要介紹兩位勞苦功高嘅我哋嘅動作指導，黃建偉同阿榮，請你哋上台啊！